Hello，早晨，大家好。今日咧 h e l l 就 o h e l l o 誒9月30號最拉尾一日啦，9月嘅最拉尾一日啦。咁咧其實咧我哋咧就想講咧，今日呢一個嚟緊10月同埋11月嘅之星啦，因為其實上幾個月咧7月嘅時候咧美國年會咧 Mary 咧就公布咗咧，由我哋嚟緊咧都會有呢個嘅每月之星。咁咧上個月8月同埋9月咧就係 gratitude 喎感恩嘅精油喎。咁咧今個月咧10月11月咧就係呢一個嘅 abundance 嘅豐盛嘅精油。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咧都想即係同大家介紹下呢支精油啦，同埋都想講下即係豐盛嘅心態係究竟係咩嚟嘅？係啦，你個下巴係咪污糟咗？係，OK，好，唔好意思，而家呢度咧點解會咁嘅咧？我呢度咧唔知點解會好熱啦，明明開咗冷氣，但係咧我就搏命打一次，因為一熱一凍我就打一次啦，唔好意思。咁咧係啊，咁啦，我而家咧就喺網上咧揾緊阿 Gary Young 講佢Abundance 呢支精油啦，嗰啲故仔喎，大家都嗯聽過嗱，不過咧都唔介意再講嘅。咁佢咧曾經試過咧就係等陣先。等我睇下先，Living in Total Abundance。咁佢咧就試過咧，大家都知道佢個公司開咗好耐啦。咁佢舊時咧就曾經試過冇乜生意嘅時候就，哎呀，我哋要快啲要揾多啲生意翻嚟交人工，俾出糧啊！即係其實好嗯多人咧做生意都應該試過噶啦。到月尾咧發現要出糧啦，咁跟住咧就要諗辦法去揾多啲生意翻嚟啦。嗯跟住因為要出糧啊嘛，咁佢就同阿 Mary 兩個喺度講，哎呀，我哋要揾多啲生意啦，要出糧啊咁就攞個 Abundance 精油咧插喺個電話度，咁跟住咧佢就話咧個電話咧後來咧就不停喺度響好多單落喎，因為舊時係打電話落單嘅啲人係啊，，OK，咁啊咧佢就變咗好多單嚟啦，咁好多單嚟有好多錢入啦，咁就可以夠錢出糧啦咁啦，咁後來咧佢哋搬 office 咧就將 Abundance 呢個精油咧就倒落去嗰個油漆嗰度，咁跟嗯住咧就油漆嚟油嗰個 office 嗰埲牆，跟住咧公司就一路越嚟越好，越嚟越多生意啦咁。咁有好嗯多人都問過啊，咁點樣倒㗎？其實咧就咁成樽都精油倒落去一罐油漆嗰度就得㗎啦，跟住就油得㗎啦。咁咧係啊，好得意嘅，油完之後咧間房咧成間房都係嗰陣精油味，因為我自己試過，我就試過用 Abundance 啦，試過用 Purification 啦，係好正嘅嗰個香味，好撳，即係好舒服嘅。唔會太濃味啦，聞到有輕輕淡淡嘅嗰個精油嘅味道，好舒服。咁跟住咧，除此以外咧，就其實 Gary Young 咧又喺佢個 blog 度咧寫過關於呢個 Abundance 精油嘅喎。其中咧，我揾到一份咧就係2012年10月嘅時候咧，佢有講過 Abundance 咧其實係一個精油咧係好似 programming 咁樣啦。咁咧你搽嘅時候咧可以搽喺你個雲精啦，搽喺頭頂啦。咁跟住可以搽喺心口嗰度啦，跟住可以聞喺，跟住吸住個鼻聞啦。咁無論你搽邊度咧，你都會感受到跟住要提自己，你就我而家咧係生活喺完全嘅豐盛裏邊。嗯咁因為咧其實豐盛咧係一個心態嚟嘅。咁我另外咧都揾咗一個 article 啦，係講關於豐盛同埋匱乏。我想問下大家咧，我哋而家有冇人喺度睇緊㗎？有誒、有嘅係嘛？我想問係啊，下大家，有11個，有幾多？哇，有11個人添啊！有幾多人知道豐盛嘅相反，同埋其實咩叫豐盛心態咯？嗯可唔可以喺個下邊嗰度俾啲 like 我啊，或者 comment 下講下，Y，嘢啦，係啦。咁咧我可以啦，分享我呢個我 share screen 先。麻煩你俾我做 co-host，咁我可以 share。嗯，好，睇下先，呢度喺呢度咧，喺呢度。好，大家睇到係咪？
執佢先好。咁呢個人咧，我都覺得佢寫得幾好㗎，呢段文章。咁咧就有佢就 screen cap 咗，我唔知佢本書度定咩 screen cap 翻嚟㗎啦。係啦，阿 Karen 有講個心靈滿足唔空虛。咁嗱，有啲咩叫匱乏心態咧？其實，sorry，你等我2秒啊嚇。咁呢個咧就係誒匱乏心態同埋豐盛心態嘅分別啦。咁匱乏心態咧就係左邊啦，就係佢係 entitled and fearful，咁就係覺得乜嘢都係屬於自己，即係好理應有嘅啲嘢。但係咧同時間佢又乜嘢都驚嘅，係啦。咁第二咧，做緊你係咪可以繼續啊？第二咧就係 believe there will be never be enough，即係乜嘢都唔夠啊，要即係比較貪心，即係成日都要有嘅，有更多有更多咁樣。第三 OK，咧，係啦，真係唔該晒，唔好意思啊。呢個咧就係 live 嘅好處，會見到呢啲真嘅事情出現。咁即係好似頭先 Gretchen 講嘅嘛啦。第一咧就係咩叫 entitled 咧？entitled 咧就係佢覺得佢應份得到啊。佢應該要有嘅，即係你應該係我要有嘅嘢。譬如你去到一個鋪頭度，你應該對我好噶嘛。我抽獎我應該贏到噶嘛。點解佢會有我冇啊？咁樣呢啲咁樣嘅態度咧，其實係基於恐懼嘅態度嚟嘅。基於恐懼，點解叫基於恐懼咧？就係佢覺得人哋攞咗之後，佢自己會冇咗啊。咁就係 limited。有一個規限性嘅思維，覺得呢個宇宙嘅嘢係有限嘅咯。咁所以咧就會衍生到佢會覺得唔夠啦，會衍生到覺得人哋有咗我就冇啦。即係譬如一啲譬如一啲唔中意人哋贏啊，去鬥爭嘅時候，覺得人哋有就我輸啊，佢有就等於我冇啊。點解咧？因為如果佢有就等於我冇嘅代表，係咪個世界唔夠？有限制、有限定咗嘅 resources 嘅資源，先至會阿 A 攞咗之後，阿 B 會冇噶嘛。如果嗰個宇宙嘅資源係無限嘅話，其實阿 A 攞完之後，阿 B 都仲有噶嘛，係咪？或者一啲競爭性嘅思維，即係譬如假想敵啊，嗱，假想敵同視佢為榜樣係兩回事喎。視佢為榜樣咧，就見到佢做到啲咩好，我想學佢，so that 咧，我知我都有好似佢咁叻，有得到佢有嘅嘢。如果假想敵咧，就係敵人啊嘛，敵人係咩？敵人你要打敗佢啊嘛，就係你要叻過佢，我要同佢一樣，甚至要叻過佢就係敵人啦，就假想敵。假想敵係想像出嚟嘅敵人咁解啊嘛，即係我咧就想像對方咧好叻嘅，佢係我嘅敵人，咁咧我就要打贏佢。咁咧，所以咧呢個就係覺得有限制咧，先至會希望人哋係敵人，要打贏人哋，要人哋輸嘅。咁因為佢相信個宇宙嘅資源唔係足夠，唔係人人都有份，佢先至會希望對方輸，而佢先至攞埋對方有嘅嘢。咁啦，咁跟住咧，第三咧就係 stingy with the knowledge and contact，即係咧對自己嘅識得嘅嘢咧，好少加，好小心嘅，唔想俾自己識得嘅嘢俾人哋啊！即係譬如咧，有啲人咧，咪我哋呢個團隊做緊嘅嘢，唔好俾第二個團隊知，因為佢覺得人哋知道咗之後，有機會會叻過佢啊嘛。但係其實如果一啲好叻嘅人咧，佢係唔介意分享佢哋資源同埋分享佢哋嘅知識嘅，因為佢知道呢個知識，呢個世界宇宙嘅知識咧係無限地去得到。咁假如你將你自己嘅知識分享咗咧，其實個宇宙會回饋翻俾你嘅。咁點解佢會唔想俾人哋知道佢嘅嘢咧？因為佢覺得俾人哋知道咗就會俾人叻過佢。咁佢係咪覺得自己冇能力會超越其他人啊？如果佢覺得自己有能力去超越其他人同超越自己嘅話，其實佢唔會介意將自己嘅嘢分享俾人嘅。因為佢覺得透過我分享俾人哋嘅時候，其實我都會學到一啲嘢同埋有進步嘅空間。咁樣佢就會好慷慨地去分享佢嘅知識啦，佢嘅contact，即係佢識嘅人脈啦，同埋佢嘅好心同埋想做幫人嘅嘢啦。咁跟住咧，
再限制性思維嘅匱乏思維嘅就係覺得我就係咁噶啦，我就係冇得變噶。譬如我細個讀書好渣噶，我呢啲讀唔成書嘅人咧，咁都學唔到噶。咁樣你就算你教我都唔會學識噶啦。咁呢啲係匱乏心態啦，係咪？因為其實有好多譬如你就算 Tom Cruise 嗰啲超級無閱讀障人咧，都可以好成功噶嘛，係咪？咁 default to suspicion and aloofness，即係咧好容易咧就好懷疑其他人啦，成日好小心眼啦，好懷疑其他人唔知想做啲乜嘢啦，個心胸好窄啦咁樣啦，跟住咧就 resent competition，believing it makes the pie small。咁即係頭先我講啦，就係唔中意唔中意人哋贏啦，覺得當人哋贏咗咧，等於佢冇啦。都係嗰啲咁嘅概念啦。咁另外咧，咁相比咧，如果 abundance mindset 就係點嘅咧？就係成日好感恩啦，同埋好自信啦。跟住咧就覺得永遠咧都會係有好足夠嘅，相信好足夠嘅，同埋乜都好足夠咯，係啦。咁跟住咧，亦都好慷慨地去分享佢自己嘅知識啦、嘅人脈啦，同埋對別人好好啦。無論佢對完人哋好之後，佢有冇會得着啊？即係有啲人咧，佢好 transactional 噶嘛，佢對一個人好，因為佢知道我會喺佢身上得着到一啲嘢，未必一定係錢嘅，可能係得着到人脈啦，可能係我對佢好，佢會 build 啦，佢唔好我就唔會對佢好，佢唔 build 我就唔對佢好啦。誒嗯唔 build 就唔參與我哋呢啲班啦，佢都唔係 build 嘅，冇嘥時間啦。如果佢唔 build 啊，唔使預佢抽獎啦，你送嗰禮物俾佢都冇用噶啦。即係諸如此類啦嚇。咁呢啲咧都係一啲限制性思維啦，同埋匱乏心態嘅模式嚟嘅。咁跟住咧，如果佢好慷慨地去分享自己嘅嘢啦，亦都相信自己咧有能力去學習啦、去成長啦，同埋一路進步。咁咧都係一啲成長，同埋呢啲就係一啲 abundance 嘅心態啦。咁亦都咧好容易信任人啦，同埋好開放嘅思維嘅，唔會容易覺得人哋俾啲新 ideas 佢咧，佢唔會咁快就 say no，或者唔會覺得人哋覺得講嘅嘢係唔合理啊，或者唔啱咯。好願意去接受一啲新嘅意見嘅。譬如人哋話俾佢聽啊，你呢樣嘢咧，如果你做呢個方法咧，做得咁樣做得好啲咧，有機會會進步喎。佢會覺得佢會願意聽人哋去話俾佢聽佢啲咩做得唔好，然後點樣進步咯。咁有啲人咧，你話俾佢聽佢有啲咩做得唔好咧，佢會好 defensive 噶嘛，佢會覺嗯，得你好似貶低緊佢，或者mock，即係或者或者話佢話佢有咩唔錯咁好咧。樣。係啦，或者話佢錯啦，唔願意接受自己可能係有錯咗，仲會同你拗啦，跟住仲會將嗰樣嘢賴俾第二人。唔係啊，因為邊個嗰日咁，所以我先咁啫嘛。如果唔係佢係咁，我唔會係咁噶喎，咁樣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啲特心態嘅。當人哋話俾你聽，你呢個咧，你其實咁樣唔做得唔好啊。如果你下次咁咧會好啲，而佢係好 open 好接受嘅咧。咁就係佢係一個 abundance 嘅 mindset 啦，跟住亦都好歡迎咧，大家有一個鬥爭嘅，大家去互相進步啊，嗰個鬥爭係即係大家去比拼啊，即係競賽。你今次係啦競賽，你今次你叻啲啊，下次我學下你咁樣，跟住咧我又再諗個辦法，可以點樣再好啲，再進步啲，因為相信咧其實咧大家都係會贏咯。嗯咧對未來咧好有呢個樂觀啦，咁就覺得未來係會好啲啦。咁大家睇嗯到咧呢度咧講嘅佢即係呢個佢哋都係翻譯翻佢上邊嗰度嗰啲英文嗰度啦，就係天生咧好容易對人懷疑啊，態度疏離啊，跟住就對未來咧會悲觀啦，跟住咧覺得成日都會好困難啊，轉頭咧轉個角有啲艱難嘅嘢出啦，到時咧又唔知會有啲乜嘢難題啊咁樣啦，咁亦都挑戰為障礙嘅。每一次遇到啲挑戰咧，就覺得唯一即係你其實我哋好多時你尤其是喺疫情之後咧，會睇到好多亦都係一啲機會嘅公司啦，就而家仲會做得好好，咁亦都會佢哋會有啲公司咧，唔係就我聽執嘅，即係有啲餐廳係窮佬龍嘅由 lunch 咧都係排長龍嘅，佢就食嗰啲車仔麵嘅。隔離嗰間嘢咧，永遠咧都係得一台或者兩台嘅啫。
咁我哋成日睇到佢咧，覺得佢哇好心痛啊！點解佢咁冇生意？隔離嗰間排到晒長龍咧咁原來咧係一個 chain 啦，同埋淨係得3個餸嘅啫嗰間鋪頭，咁所以佢又冇生意。咁佢又唔會識得去轉型啦，唔會識得去諗辦法點樣去攞多啲生意翻嚟啦。咁我覺得嗰間嘢都應該可能就係執笠噶啦，因為我真係次次喺嗰度食飯都冇見到佢冇乜幾台咁樣啦。咁同埋咧就又都係目光短淺啦，避免風險啦，唔願意改變啦。咁佢勇於冒險咧，因為你冒險嘅時候咧會改變咧，先至會得到一啲更好啦，同埋有進步嘅機會喎，咁樣啦。咁我覺得呢個 article 咧都幾好啊，講下呢個豐盛心態同埋匱乏心態。咁大家咧唔知道有冇覺得自己係邊種咧？咁我哋華人社會咧好多時咧成長咧都會有啲匱乏心態嘅喎，譬如排隊要打尖啊。因為點解排隊要打尖啊？排隊要打尖嘅概念咧，就係因為如果你排得尾排到你嘅時候會冇啊嘛。咁因為我哋華人社會咧人好多噶嘛，即係幾日5000嚟都係人好多啦，就亦都咧有一啲其實有一啲係我哋家族遺傳落嚟嘅匱乏嘅心態嘅細胞嘅 message 嘅。點解咧？舊時我哋打仗嘅時候咧，曾經試過有一段時間咧係食番薯噶嘛，即係唔知一家8口10口得3隻番薯分咁，可能有啲人餓死啊咁，所以咧佢哋嗰啲。其實嗰啲記憶係儲存咗喺經濟同埋嗰啲歷史裏邊嘅，咁跟住一路以代一代一代咁傳落嚟，咁所以咧就會好多人咧都會中意，即係香港而家比較少啲嘅排隊打尖啊，覺得唔夠啊，覺得要爭先恐後啊嗰啲咁嘅概念咯，咁所以咧咁點算咧？咁點改變咧？呢啲家族性遺傳落嚟嘅匱乏心態？咁有機會咧，咁當然係可以搽 Abundance 呢支精油啦。另外咧，我都覺得咧，有可能要搽下 Feelings Kit 啊，或者一啲情緒三兄弟啊，或者一啲Freedom，同埋咧每日咧去話俾自己聽，譬如好似 Gary Young 誒，等先，Gary 講啊，等我又 share screen 先嚇。嘟嘟嘟嘟，揾下喺邊先，係咪呢個咧？呢咁度。我又想即係幫啲觀眾問下，誒你問揾到係啊，揾到啊，係啦，嗱，咁呢度咧，我 Google 嘅啫，其實 blog 咁啊，IAI 咧已經講咗，原來咧2009年嘅 Gary 咧寫咗篇文章喎，叫 Four Tips for Success，咁咧就要 create 一個 framework 啦，跟住咧睇下呢個關唔關事嘅啲嘢嚟先，Live in Total Abundance Healthy Lifestyle，Morning Ritual，OK，睇呢個 Live in Balance。頭先我講嘅就係咧查住嘅時候咧，就話俾自己聽就足夠啦。就要上下自己有好多咧，要當有一啲匱乏嘅顯象，你要查，咁跟住咧查啲可能你感覺到喺邊度啊？可能喺心裏邊啊，可能喺背脊啊，可能喺膊頭啊，都係一啲舊時嘅情感嚟啦，要將佢釋放咗佢出嚟啦。所以harmony 啊咁樣咧，都會好有幫助啦，喺埋一齊。咁另外咧，我自己會覺得咧，除咗搽精油之外咧，都要做一啲 affirmation 嘅。就其實呢個宇宙嘅資源咧係無限量多嘅。係咪？我哋嘅空氣唔會冇，尤其是我哋喺香港呢咁，無論我哋團隊咧，香港啦、台灣啦，係咪？加拿大啦、英國啦、澳洲啦，甚至歐洲啦，都係應該唔會缺乏，唔會餓死嘅。用得 Young Living 嘅人咧，你唔會餓死嘅。咁嗯所以咧，嗱，我哋有嘢食啦，有瓦遮啊，係咪？有空氣啦，唔使錢噶啦，好少量嘅，需要俾好少嘅錢就會有水啦，係咪？我哋咁其實咧，我哋每一個人都生活喺一個好豐盛裏邊。咁只係咧，你越想好需要一啲你冇嘅嘢咧，其實你越講緊俾個宇宙聽，你係冇嘅。因為你想要就係基建喺你冇，你先想要啊嘛。所以咧，你就話俾自己聽，其實我已經有啦。所以咧，我哋每日咧要感恩。所以上個月嗰支精油咧係 gratitude，每日感恩我已經有，當已經有咗嘅感覺。我哋咧 Wayne Dyer 咧成日都教我哋去想像自己已經有咗，呢個就係 manifestation 啦。Bob Proctor 都咁講嘅，你每日想像自己已經有咗你有嘅嘢同埋你足夠嘅嘢。
跟住咧，每一日查呢張 abundance 嘅時候咧，都係咁樣話俾自己聽嘅。我已經有我有嘅嘢㗎啦，我已經有足夠晒我有嘅嘢，and I'm complete，即係我已經係完整，我係好豐盛，我生活上所有我需要嘢，我已經足夠，我已經有咁樣咧，每一日都係咁樣查，就會好幫到自己嘅心情咯。你有啲乜嘢嗰啲説話咧？唔係喎，你又交租咧，你又可能爭啲喎，到月尾咧出糧咧，你又可能爭少少喎。一有呢彈出嚟就要預備定啲 feeling sheet 啊，嗰啲 Idaho Blues 啊，嗰啲我嚟查你嗰個感覺個位，可能好多時喺心嗰度啦，或者喺腦袋嗰度啦，咁樣去釋放嗰啲情緒，冇錯啦。嗯。係啊，就係咁啦。咁我又想你有冇即係補充？幫啲觀眾問下，咁搽啲精油就可以變成豐盛心態嘅啦咩？咁精油喺科學上面又點樣可以 work 嘅咧？哦，咁咧我哋個情緒啦，同埋我哋其實咧喺呢個我哋嘅情緒啦，我哋嘅記憶啦，都係喺我哋同一個地方個腦內同地方度 process 噶嘛。咁咧喺根據呢個 quantum physics，即係量子學量子學。入邊咧，其實我哋嘅現況咧，係我哋嘅腦海裏邊諗出嚟嘅 create 嘢嚟嘅，即係有啲難明啊。如果明量子科學嗰啲人就會明嘅，因為佢哋咧量子科學嘅時候咧，佢哋發現，當你 observe 嗰件事情嘅時候咧，嗰件先會，佢哋唔將一啲分子啊射過一啲罅嗰度，咁咧佢就射過嗰啲罅咧，理論上咧佢射過完之後咧，佢應該係透過個罅咧出嚟嗰個 pattern 咧係咁嘅樣嘅，因為佢有兩條罅就將啲分子射落去啦。點知咧你望佢嘅時候咧咁嘅樣，當你冇人睇緊嘅時候咧，佢成埲牆都係嗰啲分子嘅 pattern 咯。咁換句話講咧，你要 observe 佢，佢先至有一個形態出嚟。你唔 observe 佢咧就冇形態。哇，講到好遠添，你好難唔明我其實咧，講乜誒、咁，腦電所以咧波都係量子科學嘅一種嚟嘅，即係係睇唔到係啦，嘅咁即係好似樣。我哋係啦，琴日講，唔係琴日係啦，即係好似我哋之前講嗰個水的秘密，人係生活的秘密，水知道嗰個 motto 咧。嗯嗰個 Doctor Emoto 咧，日本整咗啲水，跟住同寫個字喺個杯嗰度，跟住攞去結冰，跟住喺顯微鏡下面睇啊。咁你嗰個字同埋嗰個念咧，其實咧就已經係一啲分子嚟嘅，佢會嗯改變你嘅現實，改變你嘅實相。嗯咁所以咧，我哋嘅思維咧，其實就完全地係衍生緊我哋嘅實相出嚟俾大家咯。嗯咁哼。好簡單啦，我唔好講到咁複雜，sorry，我啲 example 太複雜啦，太 scientific。咁譬如我哋有啲人咧，咪去同一間餐廳度食飯，有啲人覺得嗰間餐廳好好食，好超正，有啲人鬧爆㗎。通嗯，常你係，啲即係好似好食、我咁啊，係好咪啊？超正，我咩都話好粗。係啊，好食好超正，嗰啲人個心態係豐盛同 positive 嘅，咁變成咧佢都會吸引一啲服務好啲啦，佢夾嗰嚿嘢食都會夾嚿好食啲啦。譬如我好中意食，最近我好中意食放題嘅牛肉打邊爐啊，咁咧嗰度咧我成日覺得嗰啲服務又非常超正啦，叫嗰啲嘢食翻嚟又超正啦，咁咧當你覺得佢超正嘅時候咧，佢就越嚟越正嘅喎。咁有啲人咧成日都好多投訴話，咩都唔滿意啊！嗰啲人咧，你去到同一個鋪頭咧，可能佢都會咁啱遇着嗰個伙計係冇咁好服務啊。或者就算人哋冇笑，佢已經話哇嗰人黑面啊咁樣啦。咁譬如我哋呢啲見到人哋唔笑，我哋覺得哦正常啊，或者佢黑面，我哋覺得啊冇可能佢鬧你老婆咁唔想啦咁樣噶嘛。咁但係有啲匱乏心態嗰啲人就會將嗰個負面嘅能量將佢放大咯。即係可能投訴人哋啊，咁又搞到好唔高興啊，咁樣嗰啲咁嘅嘢啦嚇。咁所以其實我哋嘅現象就係我哋個腦裏邊嘅嗯衍生出嚟嘅物嘅結果咯。其實就係咁樣。咁所以咧，我哋每一日咧要提住自己去保持呢個正面嘅心態啦、正面嘅思維啦，同埋去保持提醒自己呢個宇宙
有好足夠嘅資源嘅。嗯，我哋要嘅嘢係全部都會好足夠、好有嘅咁樣咯。咁但係就係咁啦。咁即係大咁個精油又點樣可以影響到咧？哦，OK，嗰個精油咧，因為個精油可以影響我哋嘅思維，嗯，而我哋嘅思維咧就影響我哋嘅實相。咁嗰個精油咧可以提醒我哋，味覺係可以提醒噶嘛，係咪？即係因為味覺嗰個楞住腦嗰個分析係楞住嗰個個腦嗰個地，係即係個腦裏邊 process 個 limbic system process 味覺同埋記憶同埋情緒係同一個地方嚟嘅。咁所以咧，當我哋聞個精油，而我哋提自己呢個係一個豐盛、快樂同埋好足夠嘅味嘅時候咧，你嘅記憶咧就會開始產生啦。當同你嘅情緒開始產生啦，咁當你嘅情緒開始產生嘅時候咧，你個腦成個腦咧就會有啲唔同嘅地方會着燈啦。跟住咧，嗰啲神經線咧就會，即係佢哋成日都講快，其實我哋個腦神經咧都 keep 住係可以改變嘅，即係我哋個腦咧其實係 malleable 即係可以改變，可以嗯，塑造嘅。而家把年紀一種可以塑造，譬如好似講我哋星期二咧，我哋佢講我腦裏邊其中有一個位叫做我唔記得叫咩鬼嘢啦嚇，我知啊，我有 look it up 嘅。等我睇翻，你繼續個腦裏邊嗰講。個我 嗱，嗰個腦裏邊嗰個位 anterior 咧 mid cingulate cortex。係啦，anterior mid-cingulate cortex。咁喺個腦裏邊其中一個環嚟嘅。咁咧，你 Google 啊。咁咧，佢哋咧就佢咧嗰司法律講起啦，呢個叫做美國總統叫做唔記得咗，唔緊要。咁咧，佢就喺另外一個咧專做運動嗰人嗰度咧學翻嚟嘅。嗰個人咧好出名嘅，叫 Huberman。咁佢咧就教人哋做運動啦，同埋健身啦，同埋食營養產品去保持身體健康嘅。咁咧，佢哋通常做呢啲運動咧，佢哋都會講起個腦嘅 development 啦，同埋個腦咧，其實當你做運動嘅時候咧，點樣去改變？你 Google image 啊，唔該，係啦。咁佢哋咧就發現咧，呢個腦呢個位咧，原來啊，當你去做一啲你唔願意做嘅事情嘅時候咧，係啦，呢個腦呢位啦嚇，叫 anterior cingulate cortex，OK，係啦，呢個藍色腦裏邊呢個位，咁佢就喺正個 limbic system 側邊嘅喎，嗰個情緒嗰個附近側邊。咁原來咧，你越多做一件，重複地做一件你願意完全唔絕對願意做嘅事情，呢個位咧會堅毅起上嚟嘅。佢其實係一個好似一個肌肉咁樣嘅。咁譬如我哋做運動咧，你初開始做運動咪周骨酸軟啊，平時你冇去做開 sit up，做完 sit up 第二日就個肚啊痛晒啊咁樣嗰啲肌肉，咁你就可以其實訓練嗰啲肌肉去幫佢鍛鍊到佢堅毅噶嘛。原來我哋個腦裏邊呢個肌肉咧，就係每一次我哋去做一啲我哋唔願意做嘅嘢，但係繼續去做，原來呢個肌肉咧可以建立到佢變成實啲啦，同埋大啲嘅喎。咁佢哋喺一啲運動員嗰度啊，運動員其實咧訓練做運動員咧，常常都要 keep 住做一啲自己唔願意做嘅嘢噶嘛。因為你做運動員其實好辛苦噶嘛，你鍛鍊嘅時候，佢哋發現咧運動員嘅呢個位咧係特別大嘅。而咧呢個位越大嘅人咧，佢越堅毅嘅。咁即係換句話講啦，死啦！我講完咗啦。咁其實咧，如果我哋可以鍛鍊我哋個腦呢個位啦，同鍛鍊我哋個腦裏邊嗰個分析情緒同埋記憶同埋情緒記憶同嗅覺嗰個位，佢直接楞住啊嘛。即係我哋個腦唔係 individual 噶嘛，佢嗰個腦全部所有地方楞住噶嘛。我哋每日不斷咁樣去話俾自己聽，我係豐盛嘅，我有足夠我嘅有嘅嘢嘅。I'm complete，I have enough，all is well。咁樣嘅話咧，其實咧你就會鍛腦去相信呢件事情，跟住咧你個世界就會開始改變啦。其實係咁咯，得唔得啊？解唔解釋到你個答唔答到所你個問題？以係啊，所以咧答到啊？大家即係唔好覺得咧用一啲嘅，譬如話 abundance 啊、belief 啊、咩 transformation 啊嗰啲油咧，係好似好奇怪或者好 we 混混，因為咧其實嗰啲咧正正就係量子科學嘅嘢嚟嘅，而量子科學咧其實係
可能10年8年咧先至開始興起嘅啫，咁先至開始多先至被人發現，普通人。唔係興起，先至被人發現，唔係興起，不嬲都有嘅，先至被人發現，係，但係唔係興起。興起 discuss 啊，我嘅意思。哦，OK，哦係啦，普通人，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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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先喺普通人，我哋啲普通人開始去哦，講啊，其實好耐㗎啦。哦，科學家喺好耐係好耐，之前咧已經知道呢啲嘢㗎啦，但係咧係呢10年8年咧先至喺我哋呢啲普通嘅人咧哦，OK，去興起去講呢樣嘢咯，所以係好多哦好新嘅，OK，OK，知識咧，咁所以係唔係 we 混混嘅嘢嚟嘅，係絕對係係科學嘅。咁如果你去有機會，即係我哋同量子科學嘅科學家咧講咧，其實係已經存在咗好多好耐㗎啦，只不過係係啦，我哋普通人即係好多人唔識係啦，唔啫。認識啫，係啦。咁所以咧，即係希望大家咧唔好覺得呢啲油即係精油啊係好 we 混混或者係一啲邪嘢啊，或者係啲乜嘢咯，係好有科學根據嘅嘢嚟嘅，係啦。冇錯，非常有科學根據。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科學好快咧就講完好呢個嘅abundance 啦嘅 topic 啦。咁聽日咧，我哋又預告下聽日啊。聽日咧，其實就有 mega sale 啦。咁今晚咧30號咧，頭先唔知7點定8點啊。咁咧，Young Living Hong Kong 咧就會announce 咧有啲咩賣咯喎。咁啊〜今晚咧就校定鬧鐘睇下佢哋嘅Mega Sale 嘅 Facebook Live 之餘咧，就聽日咧朝頭早10點鐘咧，我同 Joanne 咧就會去講解 Mega Sale 嘅產品嘅有咩用途啊，同埋個產品資料啦。咁大家咧又校定鬧鐘聽朝10點鐘啦，同埋星期4 2號咧嘅晏晝12點，記住咧係去搶購啦，係啦，咁啊查多啲 冇 abundance 錯啊，冇錯，係啦，咁啊就會好容易咧就解決晒啲 IT 嘅問題啊，買產品啊咁樣啦。係啦，冇錯啦。咁好啦，咁我哋聽日 OK，見。好啦，拜拜拜。拜。